有冇人用過？有冇人食過？咁呢個呢係我哋美國雲杉嘅外優維益生菌。咁我哋呢平時個胃黏膜唔係好好嘅，你可以食佢，因為入邊有貓爪樹草嚇。咁佢呢，如果我哋食咗呢個嘢呢，佢呢會對我哋呢嗰個黏黏膜膜嘅修復呢係好好嘅。然之後佢有消化酶，可以幫助呢我哋嘅胃酸啊點樣嘅。仲有呢，我哋屋企人呢有嗰個膽仔唔好啊。有嗰個膽仔唔好咧，你都可以食嘅。呢個咧仲特別係咧，佢入邊有一個叫做羅伊氏桿菌，佢係點樣咧？佢係可以對我哋啲咧我哋唔用汞化嘅人咧，幽門螺旋，佢可以吸走晒呢啲唔好嘅嘢，佢會慢慢幫你吸，長期幫你吸。只要你自己按時食佢，你可以試下調佢個半月左右。我呢個咧係真係好好嘅。我尋日咧，我係食咗一個酸嗰個剁椒魚頭啊，我痛到我半死。然之後咧，我就食咗2粒。尋日食咗2粒，今朝食咗2粒，我又食得多花黏，我呢幾日都唔好嘅，半夜痛啊！你個胃消化唔好，你仲食咁多花黏？咁冇計啊！我又忍唔住口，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我哋愛護我哋嘅同時咧，我哋可以試下呢個益生菌嘅。我哋呢個益生菌咧係入咗去我哋嘅胃仔嗰度啊，入咗去我哋嘅胃仔嗰度1個鐘，佢嘅活性都仲有90%，佢嘅活性都仲有90%。然之後嗰啲菌道度咧，佢慢慢地咧會將你啲唔好嘅嘢咧殺鳩實晒。將你嘅幽門螺旋桿菌咧，佢會冇錯揾到佢，跟住勾住佢，同你帶走出嚟。我之前同你哋講過咧，我承包咗咧，佢哋300份，好似係百幾份啊，幾份啊，我唔記得啦個合同，就每日咧賣10盒，然之後咧幫佢哋做推廣。咁咧喺其他直播間咧，佢都係賣幾錢咧？428蚊嘅3樽。但係你哋今日如果喺阿小圓姐姐直播間買咧，328蚊，但係我攞348，唔好意思啊，我係攞佢出嚟做乜嘢咧？我係攞佢出嚟打廣告嘅啫。呢個雲杉嘅益生菌，冇錯，係攞出嚟打廣告，所以佢先至平咁多咋。阿梁仔，你幫我上10份上去啊！好嘅。如果你哋個胃經常唔好嘅，經常唔自在嘅，經常好難受嘅，某氣嘅，燒某心某嘅，經常個膽仔咧，如果我哋個胃唔好咧，我哋嘅膽肯定唔好嘅，經常捱夜同埋經常唔食早餐嘅人，我哋呢一個只要你想試下佢，我哋每日朝頭早食2粒，你食佢個半月，佢就可以幫你調理到調理到有好轉。我唔能夠100%話俾你知有幾好，但係我話俾你知呢個東西我已經食咗1年啦，1年先至可以買。我嘅價格比官某方便宜啊，應該會比官某方便宜啊。你可以入去佢哋嘅店睇睇嘅，可以對比嘅，你可以對比下查查。只有全抖音只有小圓呢度咧賣300-400，冇錯，10份嘅啫。我每日只會推10份嘅啫，一瓶有30粒，但係咧佢只能夠食15日。因為一日食2粒。佢一日食2粒，因為佢靚啊！佢呢個嘢就係靚。嗱，而家有人食咗買咗1份啦。佢喺食早餐之前食。其實咧佢係咁樣嘅，佢係痛嘅時候。阿梁仔你講啊。我哋平時如果你痛嘅時候咧，你可以提前食，即係你覺得痛啊，跟住你就食飯之前你提前食，跟住如果我哋日常嘅話咧，我哋就早上起身空腹食2粒就得㗎啦。咁我哋經常有啲胃氣脹啊，經常反嗰啲胃酸啊，或者係我哋經常飲嗰啲8+1飲到我哋傷晒胃。佢亦都可以咁樣嘅，佢亦都如果你話冇痛嘅乜嘢嘅現象出現咧，我哋可以1日1粒嘅，即係話我哋一盎可以食30日㗎啦。1盎可以食30日㗎啦，可以食3個月㗎啦。咁如果你嚴重嘅，你就每日食2粒，人哋都已經講咗啦。嗱，我就上咗我就已經上咗10份㗎啦。咁而家咧就剩翻8份，咁呢啲嘢咧係俾懂嘅人。咁你最起碼你食呢個唔使去食嗰個胃某藥某嗰啲嘢，係唔使食一大扎嗰啲咁嘅。唔使食呢啲嘢。呢個係表妹嘅，表妹嗰日屙到曲街敗巷，係嘔屙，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係咪？咁佢冇食過，食咗2粒，佢連續食咗幾日，
咁呢一沓嘢幾錢啊妹？呢一沓我報咗個咩保嘅話，加埋嚟要100幾。100幾呢一沓嘢。咁我費事食啦，食得多對我哋嘅肝啊、腎啊都乜一般啦，係咪啊？咁但係我呢個咧係活性嘅益生菌喎，係冇錯3000億嘅喎。係。剩翻7份，剩翻7份。而且同埋咧，我哋呢個咧仲有我哋係有嗰個絨毛嘅歐藤啊，絨毛歐藤即係我哋俗稱嘅小丸講嘅嗰個貓爪草，佢咧對我哋個胃黏黏膜膜啊，同埋我哋嘅消化道嘅膜膜咧都非常之可以，即係修復啊，即係我哋嗰個胃黏黏啊，你經常嗰個咩胃潰瘍啊，佢唔單止對我哋個胃仔好㗎，你應該知道貓爪草對乜嘢好㗎。你應該知啊，呢個係貓爪草嘅提取物。咁佢除咗對我哋嘅幽門螺旋桿桿菌好，同埋咧我哋身上嘅結膜節膜，佢都係非常之理想嘅。即係話佢係可以全方位咁樣去調理我哋嘅內膜臟。咁最重要就係我哋嘅胃啦，我哋啲腸啦，係咪啊？呢個價格咧只有喺我直播間有嘅。